其實一個社會入邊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人啦，咁而每一個人想去關心嘅事情都唔一樣嘅。人其實係生出嚟應該係平等嘅，即係冇理由係分你有錢你冇錢，我哋嘅種族、我哋嘅身份地位啊，或者我哋嘅性取向，其實呢啲唔應該係納入喺我哋一個公民嘅權利嘅入邊去考慮嘅一啲嘅因素嚟嘅。作為一個市民，你想去爭取一啲事情，究竟有冇人會聽我哋去講呢？因為知道燒到埋嚟啦，咁究竟邊啲人去幫一啲少數去發聲呢？一個立法會入邊應該係要有一啲嘅議員去為呢啲唔同嘅少數去爭取佢哋應有嘅權利。我知道何秀蘭亦都係好大部分嘅工作喺呢方面會去即係幫唔同嘅群眾去爭取一啲權益啦。佢會話到俾我聽呢個社會有啲咩隱藏咗嘅問題。每一次佢喺立法會去發言嘅時候，每一句都好清晰。每一次佢去講關於任何一個問題嘅時候，你會見到佢係即係做足所有功課。所以我會選擇何秀蘭。